好啦，我哋咧開心大發現，我哋今日發現啲咩咧？我哋發現煉奶啊嘛，試下自己整。咁啊咧，我哋而家盒奶，呢個奶咧一定要係全脂嘅，你冇買啲脱脂嗰啲搞唔掂嘅。咁啊咧，另外咧，我哋糖咧，我哋咧就揾個羅漢果糖試下啦。咁樣咧，而家羅漢果糖比較出名啊，咁樣佢好似話係有冇零糖分啦，咁啊有呢啲咁樣嘅標籤嘅，咁樣我都未試過，同你一齊試下啦。咁樣咧，同埋一個樽，唔好睇少呢個樽喎，呢個樽係最重要㗎。呢個你整完要裝住佢㗎嘛。咁我哋首先講呢個樽先。咁樣呢個樽咧唔一定係呢個樽嘅，咁樣咧你食完嗰啲醬料樽都得嘅。咁樣咧，我哋咧呢個樽咧就一定要洗乾淨啦。洗完乾淨咧要自然風乾嗰啲水就最好啦。抹乾咧都係有機會咧令你嗰個成品咧喺一晚之內咧變壞嘅。咁樣咧就講我呢度咧就同你講下呢啲自己整嘅嘢咧都係2-3日內要食晒佢㗎，知唔知啊？咁樣咧我哋介紹呢個樽咧。我哋咧就去下一步啦。呢包咧好嘢嚟嘅，咁啊新產品啊自然貴啦，貴咧我都未試過㗎。咁樣咧，我哋一齊去拆嚟睇下佢係咩情況先，好嘛？咁樣咧，裏邊咧有好多條呢啲糖啦。咁樣咧，呢啲咧都係新嘅產品啦。我哋就試下佢可唔可以整到呢個煉奶咯喎。咁樣咧，我哋咧就要用5條嘅。咁樣咧，呢個好處咧就係咧，佢咧一條咧就5克，咁樣呢度咧就係25克。咁樣咧，我哋咧就用呢啲糖咧去整嗰個煉奶。咁樣咧，呢一包奶咧就係225克。咁樣咧，基本上咧出面整煉奶嘅甜度咧都係叫做俾幾多克，跟住咧就起碼倒翻1/3克嘅糖啦。即係你有70克糖咧，你就210克奶咁樣啦。咁樣咧，我哋咧呢度225克奶咧，只不過我哋用5包嘅啫，就用25克糖，就睇下整唔整到健康版啦喂。而家我哋開始。好啦，我哋咧而家咧隻鑊一定要去乾淨啦，你摸下佢唔會有啲油啊，有啲污漬喺上面啦，洗乾淨佢先。咁樣咧，我哋第二步咧就落啲奶落去啦，成盒落晒落去得㗎啦。咁如果你有易潔嘅鑊咧，用易潔鑊就好啲咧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落晒啲糖落去，咁你等一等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剪咗呢一個頭先，唔好跌晒落去裏邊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一次過加落去嗰度。嗰啲糖咧就係咁樣嘅顏色嘅，你睇下，同個奶係一樣顏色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攞去爐嗰度。咁樣咧，我哋咧開咗個大火先，跟住咧我哋咧攪住佢，咁樣我哋唔好俾嗰啲糖咧同埋啲奶咧黐咗底佢。咁樣咧攪到佢咧直接係滾起先，我哋咧先作呢個調整等一陣先。咁樣咧我哋咧滾起啦喎，咁我哋咧就要校翻落細火咁我中心個電磁爐校到2度咁我咧喺呢個過程之中咧。佢咧會逐漸變到濃稠嘅，即係結結地啦。咁樣咧，你咧喺呢一刻咧，你就得閒咧1分鐘咧就刮一刮個底佢，等佢咧唔好黐底。咁樣咧，我諗呢個過程咧都要堅持，起碼都10分鐘、8分鐘嘅。咁我堅持下先，我之後話俾你聽，我經歷咗幾多分鐘啊！咁樣咧，我哋試咗羅漢果糖咧，咁樣咧基本上咧12分鐘咧個奶都差不多乾啦。咁樣咧。係呢一個應該就係唔會成功啦。佢再滾落去咧，佢就滾乾個奶啫。咁下回再見，拜拜。